幾日就去咗台北2日，叫做去一個短 trip 咁樣啦。咁就順便去揾朋友食餐飯啦。今次主要目的呢，就係去睇一場 concert。咁喺事前大半個月左右呢，我就 delete 晒所有嘅 social media，即係咁講啫，只不過係 delete 咗手機裡面嘅 apps 啦。咁係每日開電腦嘅時候都會睇下嘅。咁對於我睇場 concert 會唔會有影響到一啲感受上有啲咩唔同呢？咁呢方面我就留翻最後先講啦。咁其實都係嗰啲老土嘢啦。咁你 delete 晒啲 apps 咧，的確對你做自己嘢嘅時候咧，專注度會提升嘅。而我覺得最大嘅轉變係同人嘅相處咯。咁喺呢個過程之中咧，我就冇話刻意去逼自己同人哋溝通啦，真係好自然咁喺現實生活上啊，多咗去揾人嚟拗水吹啊。咁都冇諗過自己咁撚鉗咧，都仲會同啲朋友仔傾熟咗啦，仲約埋我去打波添。咁就純粹係個人經驗嘅分享啦，就唔係話有啲咩大道理要講啦，真係記錄下生活咁樣啦。咁假假地咧都叫做剪緊呢條 vlog 嘅時候咧，又諗起以前喺香港 vlog 呢樣嘢未盛行嘅時候咧，講緊仲有呢個 Yahoo Blog 啊、Xanga 啊、Kuza 嘅時候咧，嗰陣我都只不過係一個中學生嚟嘅啫，咁都唔係嗰啲文筆好了得嘅 type 啦。嗰陣時最常見嘅就係嗰啲 MK 仔啊、MK 妹啊，寫低一啲校園嘅生活啦，可能會寫低一啲覺得自己好撚型但實際好撚柒嘅事啦。喺學校偷食咗幾多支煙啊，今日食咗邊條女啊，同埋恰鳩咗邊個同學仔咁樣啦。嗰啲女仔呢，就會寫啲校園攻心計嘅內容啦。咁我自己又比較出色嘅，就寫咗我啲阿 Sir Miss 嘅壞話。咁我讀緊嗰間學校嗰啲阿 Sir 呢，係會喺網上 search 我哋嗰啲 blog 啦。咁就唔好彩俾佢見到我講佢壞話，就的咗我去訓話2句咁樣啦。咁都叫做用我嘅生命去證實咗呢一間學校嗰啲阿 Sir 呢，咁大個人呢，都接受唔到有人唔中意自己啊，同埋就好撚小氣咯。咁除咗同阿 Sir 有啲咁激情嘅對話之外呢，我都有試過喺學校呢，俾同學當面問我一啲 blog 上面寫過嘅嘢啦。咁今次就唔係講人壞話，係純粹人哋關心下你咯。咁嗰個年紀呢，都比較鳩棘啦，即係會有一種感覺，我覺得我用文字寫得喺個 blog 上面呢，嗰啲都係我一啲好內心深處嘅感想同埋感受啦。我唔係咁想喺現實中有人去提呢一啲事啦，就同嗰件事係好事定壞事呢係無關嘅。總之我會覺得呢個狀態就會令我變得好赤裸咯。就算到今時今日，我都好清楚自己咧，仍然係嗰啲唔係好擅長分享生活嘅人嚟啊。再加上拍 vlog 嘅門檻咧，好似再高啲啦，要我長期 roll 機咧，就令到我都幾難享受成個 trip 啊。其實無論係你捕捉一啲 footage 啊，或者係剪接咧，都係一啲對日常生活嘅觀察同埋 sense 嘅一啲訓練啦。咁同埋我連買 GoPro 嘅錢都冇啦，咁啊更加困難啦。所以都只能夠用一啲我僅餘拍低咗嘅 footage 咧，夾硬剪埋一條片嘅啫，都係搞啲攝時間嘢嚟個 room tour 先啦。咁啊，因為以往喺日本 book 房嘅時候咧，試過同佢網上嘅圖片咧就貨不對版啊，所以咧都有啲擔心。咁就好彩啦，今次台北呢一間 hotel 咧，網上嘅圖片同間房咧有90%相似啊。咁間房裡面嘅狀況同埋啲設施咧，我就唔詳細講啦，你哋自己睇啦。見有少少口乾就落樓下打個轉買啲嘢飲咁樣啦。咁啱就見到呢啲 collection 類型嘅罐裝飲品啊，我成日都覺得呢啲攞啲公廁圖 print 落去嗰啲產品呢，即係好似啲立牌啊、襟章呢嗰啲呢，都係咁狗屎垃圾㗎。所以呢，我就買咗3罐啦。咁就抽咗一罐哥斯拉 poster 款㗎啦，另一罐就係伊藤潤二嘅款式啦。咁其實呢2罐呢，我都買咗嚟做手信俾朋友啊。而我俾自己飲嗰一罐呢，就買咗 Kuromi 咯。咁呢個就有3款啦，3抽1咁樣啦。我最想中到係嗰個好多圖案同埋物件拼埋一齊嗰個 icon print 咯。最唔想中到呢，就一定係巴庫啊，因為巴庫呢係代表住做兵啊。咁其實我自己就冇話特別中意 Kuromi 啦，不過喺近排睇開個日本仔嘅模型 channel 咧，無端端又多咗幾隻 Kuromi 喎。我越睇又覺得越唔對路啦，因為嗰啲 Kuromi 咧成日都係笑口吟吟咁樣嘅喎。我同啲 friend 咧都一致認同啊，Kuromi 成日都笑口吟吟咧，佢嘅骨子裏咧就一定係，都係唔講啦，我驚得罪人啊！大家自己估下係咩意思啦？我覺得啲時間都過得幾快啊，啱
啱落機咧，見到仲係天光咁快啊轉暗啦。咁我 friend 就帶咗我去釣蝦啦，佢就吹到釣蝦係一個台灣傳統嘅娛樂嚟㗎。咁如果大家之後有機會去釣蝦咧，記得喺門口睇清楚有冇呢個紅色嘅嘴唇印啦，因為呢個嘴唇印咧有啲似我哋香港嗰啲骨場啊，有個笑哈哈嘅話咧，即係會有提供特別服務咯。咁聽聞呢個釣蝦場嘅特別服務咧，就係可以隻蝦咧進入你嘅尿道同你玩 Transformer。兩條友就釣咗成個鐘啦。我見其他嗰啲客人咧釣完啲蝦咧又抌翻落去，抌完落去啲蝦咧又俾佢釣翻上嚟，唔係好明點解啲蝦咧次次都會俾嗰啲魚餌呃到嘅喎？有冇可能啲蝦咧係同嗰啲客人夾埋咧，等我哋覺得好易釣咧？最後兩個人就只係釣到一隻蝦咯。咁都諗住把心一橫，嗌個白飯啦，然後隻蝦就前後切開，每人食一半咁就算啦。不過好彩啊，老細就好好人啦。雖然我哋只係釣到一隻啦，不過佢都成疊8隻咁樣上啦，都只係用啲粗鹽啊去烤下，咁都冇咩特別。不過呢個活動就真係志在參與體驗咁樣啦。因為都仲好肚餓，我哋就去咗 Round 2啦。冇錯，又係食蝦。今次啊嗌咗呢個檸檬胡椒蝦，我覺得就真係幾驚喜嘅。有時食泰國菜或者係越南菜啦，用上嗰啲芒果啊、青檸啊、葉啊嗰啲啦，一係就太甜，一係個酸味咧就太獨特啦。咁今次台北呢個胡椒檸檬蝦咧，我覺得最出色係佢嗰個酸同埋辛口嘅味咧係做得非常 balance 啦，亦都唔會太強烈啦。咁我哋食蝦係一定會 dab 嗰個殼噶嘛，頭段就係啱啱講嗰個酸辣啦，就伴隨住嗰個胡椒嘅香味咧，慢慢咁樣出嚟嘅，係會有啲層次嘅，即係酸味啦、辛口啦，同埋嗰個胡椒香咧就唔會炒晒車咯。不過咧就真係少食多滋味咯。其實你一碗白飯咧食2隻咧乜都夠噶啦。咁你一路食，其實嗰個辣味咧會一路 buff 上去啦。所以食到後面嘅時候咧，我想講真係好撚辛苦啊，食到個嘴都紅撚埋啊。咁我諗都算係今日屠宰咗咁多蝦嘅一個報應嚟嘅。第一日咧玩到太夜啦，所以第二朝咧好晏先起身咯，同埋夜晚仲要去睇 show。原本仲諗住去揾間靚靚嘅 cafe 坐下，揾個 exhibition 去行下，叫做度過第二日嘅朝早咁樣啦。咁啊就諗去食個早餐先啦。咁就見到呢個火滾撚樣嘅最撚拉麵啊。不過時間關係，我選擇咗食呢個3餸飯啊。台灣嗰啲3餸飯，我只能夠講係色香味俱全咯。喺香港1年365日，你食幾多餐3餸飯啊？中伏嘅機率當然會提高啦。所以我都好感恩嚟咁多次台灣咧，喺3餸飯呢方面咧都未舐過嘢嘅。今鋪就真係要感謝主啊！食飽飽就去咗轉西門町信和啊。嚟到呢度就真係有嗰種尋寶 feel 咯。佢嗰啲懷舊嘢同埋冷門嘢咧，我諗都佔咗成個商場1/3。相比起香港信和就真係光輝不再啦。臨走前就亂使錢抽嗰啲個 Rick and Morty 嘅一番賞啦，當然就中晒嗰啲狗屎垃圾啦，同埋就買一本蒙面超人嘅小道具檔案集咯。雖然就話裡面有少量嘅稀有圖片啦，不過就圖片多過文字咯，仲要本書價錢差唔多10旋，係有少少旅行嗰種衝動性消費嘅。如果時間充足啲呢，去多啲小店行下呢，或者會買到啲更加有紀念性嘅濕鳩嘢咯，好過嚟到台灣又係買翻呢啲狗屎垃圾。睇 show 前就執2個手抓餅醫一醫肚，咁之後其他嘢就睇完場 show 再講啦。2 hours later， 咁就終於睇完場 show 啦。啱先喺完場嘅時候啊，隔離嗰一位台灣女仔呢，我就唔認識佢嘅，佢就問我覺得今日嘥完呢一場 show 點樣啊？咁依家諗翻呢，覺得自己都真係投射咗好多對部電影嘅感情喺呢一場 show 裏面啊，所以都難免自己嘅觀點呢會有一個 filter 喺度咯。開場嘅時候聽第一首歌，佢俾到我嘅 first impression 呢，都真係有啲感動同埋好夢想成真嘅感覺咯，會俾到我一種錯覺，好似真係沉浸咗喺呢個電影同埋嗰隻 CD 嘅感覺一樣咯。始終自己再中意呢套電影都好啦，咁佢都係虛構啊嘛。但係呢，今日 Lily Choo 真係喺自己眼前出現呢，嗰個感覺係好夢幻噶，即係都大話睇過唔少 show 啦，呢一個感覺呢，真係第一次出現咯。
咁我哋都唔好太過陶醉啊，抽離翻少少先。其實實際上呢場 show 就真係未如理想嘅，叫做有啲瑕疵咁樣啦。因為我自己都有喺 YouTube 聽佢以往嘅 live 啦，所以都聽得出佢今日嘅聲線呢未係最佳嘅狀態啊。不過如果係一般人，我覺得唱到佢今日嘅表現呢已經係好犀利咯。但係啦，因為佢係 Sayu 咧，所以嗰個期望值一定會拉高咗咯，都真係無奈何會有個落差感喺度咯。然後就係今次呢場 show 除咗唔係 full band 形式演出之外呢，咁啊小林武史即係最 original 嗰個作曲家就冇話參與到呢場 show 嘅 director 崗位嘅。咁我自己喺 YouTube 睇呢，都知道 Sayu 以往同唔同嘅樂手去夾嘅時候呢，嗰個編曲呢每一次都會唔同嘅。咁每一場 show 呢就會有唔同嘅化學作用，做到唔同嘅感覺俾觀眾啦。咁今次樂手編嘅嘢同玩嘅嘢，我覺得都好出色，而且都好好聽嘅。但係你要講到話同 Sayu 或者 Lily Choo 嗰個 vibe 夾唔夾呢？我覺得就真係另一回事咯。咁真係要 overall 去講呢，我覺得今次真係缺乏咗一種好觸動心靈、好空靈感嘅嗰一種感覺咯。咁講真，佢以往 full band 演出呢，佢對於嗰啲好複雜嘅情緒啊，嗰啲情緒起伏啊，或者係感情嘅流動呢，以呢一種形式嘅表達就會容易啲傳達到俾觀眾啦。講到呢個位呢，我又想講多啲對套電影嘅個人感想啊。咁就到依家都仲好記得呢，第一次睇呢部電影嘅時候，俾到我最大嘅感受啊。我會咁樣形容裡面啲角色啦，佢哋各自都有一個唔同形狀嘅傷口啊。咁喺呢一個成長嘅過程之中呢，有啲人會遇到自己最好嘅朋友啦，又或者係遇到自己好中意嘅人啦，同埋揾到啲自己好中意嘅興趣啦，會感受到好似想呢一啲關係同埋中意嘅嘢呢，唔好轉變得咁快啊！但現實裏面就係會逐漸咁有一啲好無情嘅打擊去傷害你啦。而呢一啲傷害到你嘅事呢，佢可以係好冇理由、好冇原因，即係好無端端、好突然咁就喺你嘅生活中出現啦。咁啱早幾年 4K 修復嗰陣呢，香港電影節都有上映到嘅，咁我都有買飛去睇啦。嗰一次翻睇之後呢，個感想唔同咗咯，會覺得星野呢個角色佢面對住現實嗰種無情呢，其實都唔知可以做啲乜嘢咯。佢喺沖繩嘅時候想離開呢個世界呢，又每一次都好好彩咁冇事啦，又俾人救翻，到自己對身邊所有嘅人同事報復嘅時候呢，又好似冇人阻止到自己咁。所以其實個結局呢，佢真係離開咗呢個世界呢，都算係一種解脫咯。我會多咗一個疑問，就係佢離開咗呢個世界之後呢，咁佢身邊嘅人生活上能唔能夠走翻正軌呢？我覺得最微妙嘅係，我今次睇完呢場 show 之後呢，我諗翻起呢一個疑問咯，而又好似真係睇完呢場 show 之後呢，有啲嘢好似放低咗，好似稍為揾到個答案。咁喺睇呢場 show 嘅時候，我仲觀察到一個好有趣嘅事啦，就係觀眾嘅年齡層呢，比我想象中大啊！有啲直頭係上咗年紀呢，一雙一對咁樣嚟睇啦。我諗應該都結咗婚噶啦。咁再諗一諗啦，其實呢套戲都廿幾年啦，我就會有個幻想，覺得會唔會佢哋以前睇呢套戲嗰陣呢，都仲係 emo 仔 emo 妹啊，但到咗今時今日呢，都已經揾到另一半，可以過啲好啲嘅生活啦。即係都唔好講觀眾先啦，Sayu都結咗婚生埋仔啦。其實一直有聽佢嘅歌都知道，呢廿幾年嚟呢，佢嘅音樂風格喺唔同時期都有唔同嘅轉變。都客觀啲去講，其實依家嘅歌呢，都冇 Lily Choo Choo 時期嗰陣咁抑鬱咯。我覺得平時自己聽歌都唔係好感受到呢一樣嘢啊，到真係睇 live 嘅時候呢，我覺得先真正深入了解多咗 Sayu 呢一個歌手咯。咁今次場 show 嗰個 performance 呢，嗰個身份上嘅鮮明啊，令到有一刻我會覺得 Lily Choo Choo 已經係過咗去啦。因為一直以嚟自己都會覺得 Sayu 就係 Lily Choo Choo，Lily Choo Choo 就即係 Sayu。
齋瑤，但係今次睇完場 show 之後呢，會有一種好難用言語形容嘅釋懷喺度咯。以前會覺得咧，電影裏面嘅角色將自己嘅感情咧投射晒喺一個自己唔認識嘅歌手身上啦，其實到最後都冇得到啲咩任何嘅救贖咯。不過如果你問依家嘅我咧，都幾慶幸自己相信呢啲 Lily 係真實存在啦，亦都相信以太係真實存在嘅。其實如果我唔相信呢樣嘢，我唔會睇呢一場 show 咯。如果我冇睇呢一場 show，我就唔會體會到原來當年嘅觀眾同埋齋瑤都已經可以選擇過一個好啲嘅生活。我又唔會同你講話，我睇完場 show 咧就即刻可以將心底裡面一啲唔好嘅經歷、唔舒服嘅感受咧就即刻抹去晒啦。我會覺得今日感受到嘅嘢咧，未必即刻100% 會領悟到咯。但可能自己經歷更多之後咧，呢一啲好嘅回憶咧，我覺得其實會一路影響住我啊。到最後雖然你話呢場 show 嘅表演未如理想啦，但我會覺得好似電影裡面嗰班角色心底裏嘅傷口咁樣咯，即係發生咗嘅事呢，其實無論點都唔會再改寫到噶啦。但可能到咗某一日，你接受咗呢一個傷口嘅時候呢，到咗嗰陣時呢，可能個傷口就已經唔會再擴散啦，佢會變咗做一個提醒你以後點樣生活落去嘅一個疤痕咯。咁呢條片真係要埋尾啦，話同朋友去夜市掃街啊、飲嘢嗰啲呢，就真係未能盡錄啦。咁又唔想成日要拎個手機出嚟影嚟影去，好麻煩啊嘛。咁冇咩嘢呢，我就撇先啦，係咁啦。我用台灣嘅電話卡去網遊嘅時候呢，又見到呢台灣嗰邊 Monster 呢真係揾地雷妹去做廣告喎。喂，真係我的影片起了作用咯。之前日本嗰邊嗰罐 Grapha 呢又係咁樣，竟然你睇到條片最後呢，我講啲正嘢俾你知啊。台灣嘅 Monster 嗰個罐呢係用中文寫㗎，唔好四周圍同嗰啲 collector 講